呢個有一個 detachable 嘅 pouch 係可以咧攞出嚟，咁咪當一個普通 pouch 用啦。你唔好睇佢袋仔細細，5.5 呢個容咧已經裝咗好多嘢入邊啦。嗱，同其他 knit 嘅袋一樣咧，咁佢都係好多幾何啊、三角形啊，甚至乎咧一啲好特別嘅形狀咧，去符合翻個人體工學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utdoor Living 同 Wild Living 嘅店長，我叫飛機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我身上邊孭住呢個嚟自 knit 呢個品牌 R2啊，係一個咧可以俾你咧當一個 day pack 嘅 sling 袋嚟嘅。店長，你之前好似介紹一個叫 Fino 5一個貼身槍袋咧，冇錯，其實佢哋嚟自同一個品牌，但係咧今次咧呢個 R2咧就係比 Fino 5咧大好多嘅。Fino 5咧係講緊大概2 lit 半咗緊啦，咁而呢個咧係去到5.5 lit 嘅。咁呢個 R2咧大容量得嚟咧攞嘢咧仍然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大部分咧你 access 嘅位咧全部都集中喺個心口嘅，即係話你一揈個袋嚟前面嘅時候咧，啲嘢咧基本上已經喺晒你心口呢度啦。仲有一個新嘅設計加咗入去咧，就係出邊咧呢個有一個 detachable 嘅 pouch 係可以咧攞出嚟，咁咪當一個普通 pouch 用啦。或者你可以加購埋呢個細嘅 sling 咧黐埋去用咧，亦得嘅。你唔好睇佢袋仔細細，5.5呢個容咧已經裝咗好多嘢入邊啦。嗱，手機啦、switch 啦、紙巾啦、相機啦、GoPro啦、銀包啦、尿袋啦、耳機啦，同埋咧薄風褸咧已經擺上去啦。有個位插遮嘅，出邊咧 passport 隨時走佬都得啊。所以咧佢嘅容量咧係比起 Fino 5咧都大一截嘅喎。detail 講下佢個間隔啦。咁首先呢個細 pouch 咧會跟埋個大袋俾埋你嘅。呢個咧第一陣間先講。其實佢成個設計咧就係俾你一揈個袋嚟前面嘅時候咧，啲 access 位咧就喺晒呢度噶啦。咁逐個講下啦。上邊咧主格啦，嗱，點解我頭先話可以擺到個相機入去咧？其實呢啲位咧全部咧有晒啲 padding 嘅。緊親自己唔緊要，唔好緊親部相機啊，係咪先？用咗好多年嘅 RS1 啦，成部擺到去，你見到個袋咧係有少深度，咁所以咧放相機都冇問題嘅。主格入邊咧都仲有少少細嘅拉鏈位啦，仲有一格。